我哋呢一晚就嚟到位於 Scarborough Alton Towers 嘅醉月軒，試下佢哋嘅特價套餐。佢哋呢幾款特價套餐都幾抵食，而且係星期一至日日都可以叫嘅。佢呢度每款嘅自選套餐都係跟一條清蒸嘅游水臘魚。如果揀羊腩煲套餐嘅話就係88蚊，雙龍蝦套餐嘅話就係98蚊，而片皮鴨套餐就係108蚊。咁每個套餐除咗跟一條游水臘魚之外，仲可以喺呢度揀2款嘅小菜，同埋喺下邊再揀一個炒飯或者炒河。我哋就揀咗呢個88蚊嘅羊腩煲臘魚自選套餐，佢係會跟老火例湯、滋補羊腩煲同埋一條清蒸游水臘魚，跟住就再喺以下呢28款小菜裏邊揀2款。我哋就揀咗脆皮葱油雞同埋時菜炒牛肉，然之後就再喺最下邊嗰行嗰度揀一款炒飯、炒麵或者炒米粉。我哋就揀咗味極乾炒雞片河，咁就真係加埋總共係有4味餸、1個湯，再加1個炒飯或者炒河，都係88蚊啫喎，係咪真係好超值呢？呢個就係佢哋嘅老火例湯，呢一晚就係雪梨紅蘿蔔煲豬骨湯。佢哋嘅湯都煲得好入味，同埋有好多料，飲完都唔會頸渴。呢個就係跟餐嘅枝竹羊腩煲，佢係一個煲咁上，冇個火爐興住，但係都熱辣辣嘅，仲跟個腐乳醬。佢嘅賣相都幾吸引，同埋佢都好大煲嘅，足夠4個人份量。除咗羊腩之外，佢有枝竹、冬菇同埋筍。佢啲羊腩有皮嘅，所以都係新鮮嘅羊腩，炆得好夠火候，有少少羊嘅騷味，但係又唔會太過騷，好啱食。記住要點埋個腐乳醬，咁就夠晒好味啦。佢哋嘅臘魚係絕對新鮮游水嘅，我哋睇住佢撈咗我哋條魚出嚟蒸。呢條就係跟餐嘅清蒸游水臘魚，佢條魚睇落都好大條，一定起碼超過1磅㗎喇。新鮮蒸起熱辣辣，見到都流晒口水啦。侍應仲幫我哋起埋骨，咁就啖啖肉易啲食啦。食蒸魚就梗係最緊要嗰啲豉油同熟油啦。等我即刻滗一嚿試下，睇下好唔好食先。呢個蒸魚真係冇令人失望，蒸嘅時間啱啱好，而唔會過熟，所以肉質都好嫩滑同埋新鮮。呢個就係跟餐自選嘅脆皮葱油雞半隻。我哋初初見到個名都唔係好清楚，佢究竟係炸子雞定係葱油雞。原來佢係炸子雞嘅煮法，所以就有一個脆皮。之後佢再淋啲葱油喺面，所以食落脆得嚟又唔會太乾，同埋佢上邊嘅蒜同葱都好香，所以呢隻雞整體嚟講都係好食嘅。佢有少少似風沙雞，因為上邊有啲蒜蓉。之後佢又淋返啲葱油，等佢冇咁乾。呢個煮法都幾新鮮，第一次食都幾得意。呢個就係第2味跟餐自選嘅時菜牛肉，佢都炒得非常之靚，同埋有鑊氣，份量都多，同埋好大碟。佢啲牛肉都炒得好滑，啲菜都每條好翠綠，同埋好新鮮。
佢啲牛肉都切得好大塊，同埋唔乾嘅。呢個就係跟餐嘅美極乾炒雞片河，佢都係新鮮炒起熱辣辣，同埋好大碟。佢嘅煮法就同乾炒牛河差唔多，不過就換咗做雞肉片。啲河粉同雞片都掛到啲豉油，所以都係金黃色，炒得好靚，聞起上嚟都好香。佢啲配料例如芽菜同埋洋蔥都好新鮮，不過佢啲雞片因為係雞胸嘅部分，所以就唔係好夠滑，乾咗少少。不過整體嚟講，呢碟炒河都冇乜投訴㗎喇。食完仲有糖水餸，今晚就係紅豆沙。另外佢哋茶市方面都做緊幾樣特價，例如係薑葱龍蝦伊麵係20個8，同埋紅燒乳鴿一隻都係15個8啫。逢星期1至5茶市稅前消費，如果係滿30蚊嘅話，係會送魚子燒賣又或者係芒果班戟一份。我最鍾意食呢度嘅芒果班戟㗎喇。滿50蚊同100蚊都有其他嘢送。晚市消費滿40蚊都可以揀送呢4款小菜裏邊嘅其中一款。俾我就會揀豉汁炒蜆啦。嚟緊農曆新年，佢哋都有啲糕點嘅優惠喎，可以參考下。記住留意佢哋張單係會計咗12% 嘅服務費㗎啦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呢個套餐都非常之抵食，都係推介嘅。我下次都可能會試埋佢哋嗰個龍蝦臘魚套餐。呢啲就係佢哋其他嘅自選和菜，可以參考下。呢啲就係佢哋嘅晚市推介，都可以參考下。